臨心裏邊一齊許一個願俾哥哥，我相信在場每一個朋友都會。正如我哋衷心希望哥哥喺另一個角度裏邊生活得非常愉快。Happy birthday，哥哥！多謝晒，大家可以繼續咧唱呢一個生日歌㗎。我想借呢個機會咧，就希望咧 LLA 嘅朋友咧，講少少嘢，因為你哋講咗係最後一次，咁我都相信在場好多朋友都好不捨。Susanna 好唔好？唔好話代表 LLA 啦，所有我都知你勞苦功高，喺所有咧成 team 嘅朋友嘅代表裏邊講少少嘢，同我哋所有嚟自世界各地唔同嘅哥哥朋友。